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機神美食指南》第一集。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呢家銀座卡咖喱，佢喺香港首間分店嘅，佢就係位於呢個尖沙咀 K11啦，就藝術館 B2 號鋪。佢呢個就唔係話賣名牌嗰個 K11，係普通個 K11。咁佢就喺地下B2樓啦。佢呢個銀座卡咖喱拉麵咧，點解叫做佢點解用梳把咧？就係因為佢個面咧做咗個雜雜似呢個叫乜面，所以佢就因為掛湯嘅關係啦，就冇咗幾隻湯就黐住喺個面度。咁本身自己就因為好中意雞白湯啦，所以一開咗呢間餐廳咧，就跟住就關注到，就即刻同朋友就諗住一齊即刻就一得閒星期六即係啱啱最近就去試咗，跟住翻嚟就嗱嗱聲整條片，因為整得簡單，我就淨係好簡單影咗啲相，就冇話去拍詳細嘅片俾大家，所以呢條片可能做得比較差啲，希望大家唔好介意。係咁咧，就可能都會再去試嘅呢間餐廳，再補翻個第二段片，試下啲唔同嘅。另外佢都好多款拉麵咧，其實多款咁都想試，就再試咗再俾大家睇下啦。就介紹下呢間佢有啲咩拉麵先。首先佢最普通嘅雞白湯蘇白就係普通雞白湯拉麵啦，咁佢就隻雞白湯，跟住有塊雞叉燒嚟落咗啲蔬菜咁樣。佢呢個雞白湯 special 蘇白，咁佢就多一啲配料俾佢食啦。同埋佢講下，因為其他之後再試再介紹先。跟住今日再介紹埋一個雞白湯松露醬油蘇白，咁佢呢個就係有一個佢特製黑松露油啊，就比較好特別嘅，佢係真係佢自家製嘅黑松露油，同埋佢仲講自己嘅雞湯咧係100% 日本產嘅雞油、雞骨、雞肉、雞油去製成嘅湯，同埋配啲蔬菜咧就煮到有啲蔬菜嘅香味啦，係甜味，即係佢除咗有雞油嘅香味咧，仲係帶啲蔬菜甜嘅感覺嘅。好，之後就講翻因為同朋友食，其實就嗌咗都兩碗麵啦，同埋啲小食咁樣。佢呢杯咧就係我今次就嗌咗呢杯嘢飲啦。呢個就係一個特純嘅啤酒，佢飲落去咧，你唔覺佢飲緊啤酒，好似好甜嘅蜜糖味，我真係完全覺得自己係飲緊啤酒，我唔知自己飲緊啲咩。呢個就唔講，唔係主打介紹。咁就講下佢雞白湯，呢個我就嗌咗呢個雞白湯 special 嗰個，就係多一啲配料嗰個，佢就係一塊雞胸啦，就慢煮雞胸肉，咁就配啲新鮮蔬菜。呢嚿咧就粉紅色，呢嚿係蘿蔔嚟嘅，但係就因為睇掂似蘿蔔，仲有啲咩肉，但係食落去咧就好甜好成嘅感覺。同埋呢個番茄啊，呢個車厘茄本身自己就唔係好食得生番茄噶嘛，即係配住啲雞湯咁樣浸咗之後咧，又覺得 OK 喎，即係冇咗番茄嗰陣腥味。係啦，講翻主角雞白湯拉麵，咁呢個雞白湯拉麵啦，咁就佢就因為有啲人睇過其他人介紹咧，日本銀座本店嗰間咧，即係東京本店，好似唔係銀座，講錯咗。佢東京嗰間本店咧，佢嘅嗰個雞白湯咧，佢係冇咁油，係啦，因為話再 creamy 啲啊，啲蔬菜就好爛嘅感覺，睇人哋嗰個係啦，即係自己之前一直去日本咧，就因為好似太大排長龍呢間店食嘅，所以自己就冇機會去試到。係啦，咁今日咧就因為呢間日本話收過江龍啊嘛，嚟到香港梗係即刻去試啦。咁呢個就當然係試佢最普通嘅雞白湯開始先，咁就所以揀咗呢個雞白湯 special。係呢個湯咧，講翻個湯啊，咁個湯咧佢就係真係食得出係新鮮雞去煲出嚟嘅嗰種雞湯嘅感覺。
就係比較油身少少嘅。但係如果習慣咧有雞湯咧，你 feel 到嗰層雞油咧，其實有啲黐黐地、黏黏地口嗰種雞油嘅感覺咧，其實係幾香。同埋佢因為個麵咧，佢因為佢始終係用好似蕎麥麵酥白咁嘅做法嘛，我唔知講得啱啊。佢唔係同一般拉麵咧，咁你食落去咧，硬身嘅感覺、挺身嘅感覺嘛。呢個麵咧食落去咧係 feel 到彈牙嘅感覺之餘咧，佢真係好張住黐住啲湯咯，你都 feel 到係掛湯嘅感覺。係啦，你食完之後咧，你係覺得係你不斷食咧，你係覺得係好好食嘅感覺，同埋嗰啲湯咧係一直煲住，煲得熱嘅，所以佢嗰個你係不斷食都係 feel 到係淡淡嘅雞油黐喺個麵度咧，你係覺得成碗麵你係食得晒，同埋想飲埋晒啲湯。我自己本身其他拉麵我係未必會飲晒啲湯，但係雞白湯咧，如果好食嘅咧，係都會飲晒啲湯咯。同埋呢間咧係真係俾到我感覺係食過，因為我自己太中意雞白湯關係，所以周圍去試唔到雞白湯拉麵咧，食過嘅話咧係覺得係呢個味咧，你係記得嗰個味咧係有一個回味嘅感覺咯。有幾間咧食開咧食過，咁你食咗之後係雖然話係好食，但係食完咧你個味係回味冇乜回味嘅感覺。跟住就呢個就係朋友個去食嗰個啦，朋友咧就係食咗呢個黑松露嗰個雞白湯酥白。呢個麵咧就同嗰個分別咧就係多咗佢本身卡加啲自己秘製嘅黑松露油啦。佢呢個黑松露咧佢係同一般嘅黑松露應該係唔同嘅，就係佢真係用黑松露去整咗兩黑松露油。因為你一般黑松露嗰啲咧，你例如嗰啲好多黑松露嗰啲食物啊、薯片啊嗰啲，你成日 feel 到好似有陣 gas 味嗰啲嘅感覺咧，嗰啲係應該係假黑松露。咁佢呢個黑松露油咧，配落呢個雞白湯咧，你又 feel 到嗰個層次咧係有少少一層層嘅感覺，係整體係令到成個湯好 creamy，再加上黑松露嗰陣，好似嗰陣香油嘅香味咧，你係滲落去咧，係同個麵咧有一種唔同嘅層次感喺度咯。至於上邊嗰啲蔬菜啊、雞胸都係大同小異嘅啦，因為佢其實都係配料，最主要都係個湯係鮮同個湯入邊。佢呢個湯咧，話説咧，佢呢個湯就真係喺日本就係因為呢個黑松露雞白湯酥白呢個湯咧，佢就因為呢個湯攞咗米芝蓮星級指南啦，佢就一直好似攞咗幾年，而且話係相傳一啲人講咧，就話因為本店嗰個係特別好食嘅，所以就因為本店嗰個所以大排出，有啲店話個味道唔係太一樣咯。所以其實如果有機會真係自己都想去日本嗰間本店度試一試。同埋至於其他唔同嘅拉麵啊，即係呢個雞白湯酥白嚟緊就可能都會去多幾次卡加利去試下，再分享俾大家聽下。因為嚟緊呢個片，希望下一段咧可以拍一個真係少少嘅介紹啦，即係好似食評嗰啲咁嘅短片，係啦，而唔係好似今次呢個咁簡短一個 PPT 咁樣俾大家睇。希望大家睇完呢段片出嚟，咁睇完呢段片之後，大家都可以去試一試啊！係啦，因為自己都好中意食雞白湯，所以都分享下俾大家。希望有更多雞白湯好嘅朋友可以去試下呢個，話說都係日本第一雞白湯嘅餐廳嘅雞白湯。如果食唔慣黑松露油咧，真係都可以去試下呢個最基本嗰個雞白湯拉麵咯。你真係 feel 到係真係啲你平時啲靚啲嘅雞煲出嚟嗰啲雞湯嘅味道，同埋佢真係日本話100%日本材料，應該全部食材都係日本嘅咯，所以應該都係新鮮啊，都係好食。呢個炸雞咧，
今次都嗌埋啦，同朋友呢個炸雞佢食落去嗰啲炸漿炸粉咧，你 feel 到係脆口，同埋唔會話好多粉咯，都應該有少少微辣嘅。同埋呢個炸雞佢裏邊咬落去啲多汁都 juicy 嘅，同埋整體價錢又唔係好貴，30幾蚊，好似有4集係啦，所以佢個價錢都全部其實成個餐牌嘅價錢咧90幾至130幾蚊啦，佢好似都係同日本差唔多價錢，即係除翻為港幣差唔多價錢咯，所以整體係性價比都係高，又唔會話好貴，又可以等於唔使飛去日本，又可以食到呢個塔咖喱嘅大白湯，所以覺得係值得嘅咯個價錢。好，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我哋嚟緊之後有其他餐廳好食嘅，咁片名都可以介紹俾大家嘅，希望大家中意。好，今集就係咁多，拜拜。